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返為食而生呢個 channel 啊！今集我哋繼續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東京嘅自由行。上集同大家分享咗唔同睇繡球花嘅景點啊，今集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呢次東京嘅住宿同埋美食，會同大家開箱 JR 附近嘅酒店，仲有蠔湯拉麵，同埋拖羅居酒屋啊！仲會喺錦覓町站附近嘅商場，同埋海產直送市場啊！今次我哋係飛成田機場啊，嚟到機場 B 一層就可以搭鐵路直出東京市區啦。搭 Skyliner 只需要40分鐘就可以直達上野。提大家可以買啲指定席啊，因為 Skyliner 嘅座位都係有劃位嘅。搭到嚟日暮里站就可以轉乘 JR 去東京其他嘅地方。我哋今次選擇會住錦覓町站，由 JR 步行5分鐘就會去到今次住嘅酒店啦。嚟個 room visit 先，咁一入嚟就見到有部電視機啊，跟住就係張床啦，都唔係話特別大。咁我哋睇埋個浴室先。浴室都一眼睇晒，就係側邊有個浴缸，跟住隔離就係個馬桶。房間都可以望到出邊嘅景色啊！酒店一出都會見到晴空塔。喺錦覓町站附近都有幾多餐廳可以選擇啊！我哋今次都試咗幾間餐廳，第一間試係主打蠔嘅拉麵店啊！點咗呢一度嘅招牌拉麵嚟試下，一碗總共係1200 yen，裏面都有蠔、叉燒、溏心蛋、紫菜同埋豆苗。呢一度嘅蠔非常之特別啊，佢唔係普通嘅水煮嘅，你見到個蠔都係有煎香過噶，個蠔味食落去鮮甜得嚟仲有少少甘香。而拉麵嘅質感係比較有咬口嘅，都唔會話煮得過腍。而個拉麵都幾掛湯汁啊。至於個叉燒都煮得幾腍身啊，而且唔會話有太多嘅油脂。而個溏心蛋都煮得幾入味啊。我覺得最特別就係個湯底食落去有超濃郁嘅蠔味啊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試嘅就係呢度嘅拖羅居酒屋。咁呢一間居酒屋就係主打吞拿魚嘅，每台都會送一碟吞拿魚作為前菜。我哋試咗呢度嘅赤身、中拖同埋大拖啊。大拖嘅油脂都幾豐富，而中拖就有少少筋啦。之後再試下呢個車華當飯，裏面都有大拖同埋魚子啊。魚子嘅份量都幾多，味道都幾鮮甜啊。而個大拖見到係有火炙過噶，但係食落去都係有少少筋啊。而個當飯係有調過味噶，同埋魚子一齊食真係幾開胃啊。之後我哋試呢度嘅酒煮螺肉啊，一碟有5隻，螺肉嘅口感都幾彈牙，味道有少少淡淡地嘅豉油啦，同埋有啲酒香味啊，食落都覺得幾唔錯。之後會試下喺錦覓町附近嘅日系甜品店鋪，呢一間有提供好多款唔同口味嘅刨冰，仲有唔同口味嘅雪糕同埋茶。呢款茶房特製嘅甜品賣相都幾吸引啊！有2個雪糕啦，加埋脆餅，仲有水果同白肉。雪糕分別有抹茶同雲呢拿味，而個抹茶雪糕都好濃郁啊，但係雲呢拿味就唔係咁濃啦。而白肉煙煙韌韌都幾好食，仲可以淋埋鋪頭自製嘅黑蜜增加翻個香味。之後再試埋呢一度嘅熱抹茶，味道飲落去都好濃郁。本來想試呢一度缺餅嘅，可惜當日已經賣晒。我哋嚟嘅時間大概就係下晝5點鐘啊。如果大家想試就記得早啲嚟啦。喺錦覓町站附近都有多個嘅商場。好似呢一個0101百貨，裏面都有好多唔同嘅鋪頭啊！我哋一齊睇下有啲咩鋪頭啊！
0101百貨嘅 B1層呢，仲有一個大型超市啊！裏面有好多款壽司拼盤，望落去價錢好似都幾抵食啊！咁我哋呢都揀咗好耐啊！不過因為食得太飽都冇睇啱。如果有觀眾嘅朋友嚟睇咗又試咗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另外呢一度杯麵嘅種類都幾多款啊！而茶類呢都有好多選擇。除咗0101百貨之外，喺錦覓丁站附近仲有其他嘅百貨公司，好似呢個阿魯卡 Kito。呢個百貨裏面都有多間品牌店鋪啊，好似鞋鋪 ABC Mart 都做緊優惠。當然唔少得嚟到日本必行嘅100円店 Daiso。咁隔離呢仲有 Standard Products， 呢度呢主打都係一啲日常嘅生活用品啊，好似一啲杯啦、一啲袋。夏天呢仲有啲特色嘅日式線啊，餐具睇起嚟個質量都唔錯。環保袋嘅選擇顏色種類都非常之多啊，仲有啲毛巾。外連接住錦覓丁 JR 站，仲有玉都巴士。呢間玉多巴士佔地都幾大㗎，入邊呢有扭蛋機同埋唔同嘅玩具精品。另外喺錦覓丁站仲有 Paco 百貨啊，而喺 B1層呢一度呢，會有一間西友超市，係24小時營業㗎。咁超市入邊呢都有好多款唔同嘅熟食，每款睇起嚟都好吸引啊！價錢望落去400円唔使就有一兜炒麵啊！凍櫃呢邊仲有好多款唔同產品。今日呢，我哋試下呢個合味道嘅新口味啊，龍蝦番茄味嘅杯麵。咁睇起嚟呢個湯底都幾濃郁，食落去呢，反而個龍蝦味呢就唔係話好出喎，反而呢就似番茄加蝦味嘅杯麵啦。咁但係呢，整體味道呢都唔錯嘅。我中意佢裏面呢仲有非常多蔬菜嘅配料啊！喺錦覓丁站附近仲有一個海產直送市場，裏面呢係發售魚市場嘅直送產品，望落去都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刺身啊！好似係呢啲蝦同埋瀨尿蝦，仲有帆立貝啊！食起嚟都好鮮甜啊！而另外啦，都有一啲壽司拼盤，仲有最愛嘅拖羅，望落去可以揀嘅款式都好多啊！如果大家住嘅地方係有廚房呢，仲可以買各款嘅海鮮返去煮啊！大大隻長腳蟹都有得買啊！咁我哋試咗呢度嘅帶子刺身呢，都好鮮甜。而另外嘅壽司 set 都唔錯啊！我覺得最好食呢就係吞拿魚同埋魚子啦，因為食落去都好肥美鮮甜。我哋今日條片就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都想知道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